大家好，我係明明。上次就提過話一啲隨身嘅配飾，如果你戴咗好耐啦，可能要換或者佢有損耗，你想唔要嘅時候，揾紅紙或者紅袋包咗佢先至唔要。當然，亦都平時好多朋友呢，可能呢過年祈福嘅時間呢，係請咗好多嘅唔同嘅符啊、平安符啊，咁到年尾又點做呢？好多時就應該去返原來嘅廟，或者喺自己屋企化咗佢又得，又或者咧都係用同一個方法啊，包起佢，用紅紙包起佢。咁有啲朋友咧又會話一啲風水物品或者吉祥物擺開喺屋企，但係佢明明有一對嘅，又爛咗或者崩咗一隻，咁點咧？咁就要全個換噶咯喎。逢係一對嘅嘢，譬如貔貅啊，又或者一啲嘅招財貓啊，咁呢一類物品，如果真係又咁啱有一隻打爛咗，咁你就不如成對換。但係同樣地，我哋都係要善待一啲嘅吉祥物，揾啲紅紙包好晒佢，或者紅色嘅袋裝住佢，然後先至唔要，唔好跟隨一啲正常好污糟邋遢嘅垃圾一齊抌喎嚇，咁啊單獨咁樣抌咧就會好啲噶啦。